呢個世界到底乜嘢可以俾到我哋安全感？即係連黃金都俾唔起我哋安全感。阿老陳啊，之前同我成日討論關於全世界嘅經濟咧，佢就特別提到一點，就係話其實你唔好咁囂張。雖然表面上你個 account 即係黃金對人民幣或者黃金對美金所擁有嘅法幣係多咗，事實上你係咪變得更加 rich 咧？富有咧？唔係噶嘛，因為全世界嘅央行都喺度不斷咁印錢噶嘛。講句唔好聽，你所謂嘅賺錢其實根本係冇賺。你所謂嘅黃金只不過幫你保住個本保值啫，知唔知啊？你根本就冇賺錢嘅，自己呃自己。有時候即係長遠計翻條數，你都係冇賺錢嘅。再加上咧，黃金越俾捧得高咧，即係證明咗個社會其實失業率啦係越嚟越高嘅。戰爭嗰啲係一回事啊，咁但係主要成個社會面其實都唔係咁 happy 嘅。而且咧，你係出路越嚟越少，失業率咁高，即係美國而家直情去到4.3、4.4失業率，好可怕。歐洲仲慘。喂，好絕望喎！如果係咁啊，隨住年齡同埋閱歷豐富咗之後咧，你會睇到你身邊好多人曾經好有錢，但係一眨眼就變咗負幾百萬、負幾千萬，即係唔係話富不過三代啊？你係直情咧係半代都差唔到，有啲人係真係前10年咧就看他起高樓咧，就10年都唔使就塌啊！呢個嘢好快嘅，啲社會嘅淘汰速度好快，咁所以10秒鐘俾大家排，你會覺得錢 money cash 呢樣嘢喺你心目中排到第幾位咧？即係俾到安全感俾你，你會排到第幾位咧？第一位嗱，首先我係覺得富貴，即係富咧，以前係可以買到好多嘢，但係而家嘅富咧係好多嘢可能買唔到嘅。咁我係俾幾個 option 俾大家排位啊吓。第一個係技能咧。你個技能可以排喺邊度？有錢我仲使乜要技能啊？點解咧？咁我都有錢咯。等人哋幫我打工啊，係啦。係啊。好，仲有一個就係知識。知識你覺得係同埋技能？我會覺得知識有用啲。尤其知識有用啲啊！你如果同技能比嘅話吓，最後一個登場係認知。我覺得認知係最重要嘅。認知同埋知識有咩唔同咧？因為有時候我識背一首詩係點。我背得出嚟唔代表我知道佢嘅意境係點啊！技術咧就係即係譬如話你而家有一門技術，你嘅技術係整網查，你嘅技術咧係線灰，你嘅技術咧係電工，幫人點樣整電線，呢啲係技術。當然啦，而家唔講廣義啊，而家全部都係狹義嘅，唔係點區分啊？狹義上嘅技術，所以呢啲技術啊，你可以理解為技能啦，技術技能。有時候咧有啲嘢學咗係真係冇用武之地嘅。咁知識咧又係一樣嘅。接觸過人工智能嘅人，基本上知道咩叫知識庫。嗰個知識庫其實就係有一個好似字典嘅嘢俾你去查，知道乜嘢係乜嘢，邊條法律講嘅係咩嘢，點啊，嗰個法律條文係點咩嘢？呢啲知識，佢甚至乎可能有案例先。但係用到嘅時候，咩時候用，咩時候查，咩時候投資，呢啲就係認知啦。而點樣去用，點樣去投資就係技術。所以就係知識同埋技術都係服務於你嘅認知。你有錢，你可以請人。有認知冇錢，你可唔可以請人？可以噶嘛？你可以借錢噶嘛？你有冇所有鬼借俾你啊？冇所謂嘅，你想辦法你就借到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冇問題嘅。你知唔知而家有一個富豪榜啊？唔係富豪榜啊，富豪榜第一位就係許家印啦，富咗2萬個億嘅。咁而家我要講嘅係邊個咧？係融創中國孫宏斌咧，就1萬多億啊負債。其實佢係坐過監嘅，即係佢係出咗嚟有一條好漢咁。你諗下佢。出咗嚟之後，又邊個俾錢俾佢重新發家？佢最輝煌嗰陣係成個樂視都夠錢收購啊嘛！你只要有認知嘅話，你識得點樣去運用知識，去運用技術，去點樣使錢，你始終都企得翻起身。人生在世，你總有啲朋友，總有啲所謂嘅渣男。你最終嘅安全感嚟自於你嘅資產啦，定係認知啊，定係你嘅技術啊，定係你嘅知識啊？我由頭到尾都係將個認知排係最第一嘅 first priority 嘅。彩蛋，我講一件事俾你聽，你知唔知邊個叫阿長哥啊？鄧兆尊老豆啊，佢臨死前同佢講一件事，佢話嗱，仔，你咧應承我一件事，你就要做一個敗家仔，就話你有食嘅食，榮華富貴你自己享受冇問題，阿爸呢啲錢夠你使嘅。即係佢個敗家仔咧，嗰個意思就係話你做一啲好俗嘅享受生活嘅嘢，你唔好懶聰明。我唔知佢係原話，我唔記得啦，而家太耐啦。我覺得佢係覺得佢個仔啊
係冇咁嘅認知，冇咁嘅水平，即係冇咁叻仔，迫於無奈咧就出此下策咯，即係叫個仔敗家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跟住佢可能唔知幾多億嘅身家就好快冇晒噶。如果係有條件嘅父母生多幾個叻仔嘅話，概率大啲咯。呢個係一個數學問題啦，即係話你3個入邊揀一個最叻仔去繼承你嘅衣缽啊咁。呢啲就係啲富豪為咗保住自己家族嘅命脈嘅一啲方法咯。